快，又調轉咗你哋。唔係有冇試下啊嘛？呢時嚇，唔係而家係你第一係咪啊？係啊，都冇。呢時咧，嘥咗一棍啊！咁要喺後面去對準啲，對咗幾下。我夠想準到你嘅呢句。唔係你對，你對多幾下。你第二個係邊個啊？你哋第二個邊個？Billy 啊？我係話調轉啫嘛，試下啫嘛。第一次就嚟咗。兩個都得唔？唔緊要啦。嗱，11呢個對準啦。意思係話練到咁多位，做咩唔將個總數整多一行啫？好遠啊！係啦，整係啊，太細啊，橫掂有位啊嘛，你睇下。係啊。離遠難睇，細細睇啊！整疏啲，咁啊要兩行嘅拆咗嘅又嚟。係啊，兩行。見啊阿邊個佢哋咁樣是但啦。唔係個總數行隔離隔11總數隔離嗰格反而啱。五仔打到3㗎。係啦，彈開你咪唔係打中㗎咁。佢其他我就係諗住全部都有機會贏㗎嘛。係啊啱啱3係。點解呢度都照兩個？我一開始0喎，點解俾11我啊？又可以慣太多位啊！ 0啊！呢個咪零？係啊，咁你隔離係11咧，我都冇分，點解會總分有11嘅？啊係喎。阿玲姐，你開心係咪好開心咧？唔開心，唔開心，隱恨，使飲恨，我依家諗住11嘅。隱恨，嘥咗支棍，嘥咗10幾分，4分。打慣咗遠啊，而家跌咗支棍拋得快。陣間先，佢哋打埋，送邊個？到你啊 P 啊，唔係啊 Billy 啊 Billy 都未打。我係我哋。俾翻支棍嚟啦！我以為到你哋，我哋啱啱就連聲打咗，跟住打10。打10，打11。哎呀，打10啊！佢想，佢哋佢想打10啊！係咯。好啦，我哋到屋企先到啦。過嚟啫，有埋。小妹妹呀，已經不想透露。食前歌添。真係想打10尾都好緊要。係咪想打10啊？係咯，尾都好緊要打10，一定要練啊！出到去都係咁㗎啦。喺呢度唔練。阿姐，等紅事啊！知道你啊？兩個寫一個尾字，嗰隻陳牌咯。冇啊冇啊 M 字咪咯，中啊中啊，忽然想知啊？兩支10就10啦，10入嚟嗰支。嗱，而家個10就好打啦。三支廁所。到我啊？係啊，到你哋。10到我啊！啦，到我啦。飛。到邊個啊？到我。4又係4。誒個狗嘢做得啦，將少少嘅唔睇認真啲。哎呀，不係叻女喎，真係認真啲。多謝你認真啲。OK。咁你哋啊 Billy 打先啦 Billy 打先。你有打10啊？10真啊打㗎。接棍喎。4又好旺喎，真係成日打4喎。
哇！11、12都係啦，11、12啊，哇！邊個打？係11、12啫。11、12都好打喎。11、12、13個都好打。係啊，係啊，好。哎呀，差啲。佢哋改邊打？遲咗咯。你廁所啊？阿華姐，你就咩？快啲啊！到你。好。大家唔使㗎，多動最緊要快。12啊！俾正機。打咗3個都好打。哦。面都喺度隔離嘅。老師嗱，到你。頭先你打中10又係啦，陳太，呢度10個有啊。啊10同12，啊11打啦，今次。一前幾好容易拉到，一打，好容易拉到個17咯，頭先咪有拉到前幾。11。哇！3個就晒啦，打好想打10㗎。我哋仲差8分。8分喎。要估啦，哇！好難打我個8。打散佢咯。哇！差字唔正。又係咩啲啦咁嘅？打8喎，打得。打8唔係散佢得㗎啦。係啊。啱㗎啦，打唔正咧有幾支啦。係啊，打散佢。係打個位置啱㗎啦。係3頁啱。哇！打咪得住零冰冰啦。哇！係。仲有5分。嗰個5喺邊度？喺左邊。打啦！我哋唔係啊，我哋都未有空調真係慘。啲分仔要打咗佢嚟，俾你加晒。我哋嚟得腦45，我哋得。唔好咁急啦。你哋睇下一邊，後面人。等下我哋我，等，好，等埋你哋。等，移動啦。認真啲啊！多謝你等。停一停，我諗嗱一度咧，我啊，真係認真啲㗎，我哋打咩啊？你打15啦。有15。或者你哋就係打15啦。你係啊？陰流嚟打5啦。12都得。11，如果打11就4。飛走我哋講啊！飛走我哋講。10同11打10好機中間啊嘛。認真啲。好嘢。認真啲，耐唔耐都得啦。耐唔耐都可以係啊。發威下㗎。唔係啊，唔耐先至有效啊！哇，個5係要打到好遠嘅。大家都爭個5啦，而家。你得㗎。你打中我哋冇得打啦。你得㗎。試下，唔緊要。係啊。高得滯啊！你講多2個0啦。2個0啊！誒，俾你哋輸啊！我哋而家俾你哋輸啊！幾衰啊！俾你哋輸啊！因為我哋一中咗，你哋即係輸咯，咪俾你哋輸咯，好衰啊！哦，哎呀，仲爭多份。哇！都去咗好遠啊！係。哇！仲爭3分唔打喎。3支就得啊！你打。3喺邊啊？誒，數呢度咯，我哋。我哋2個0。數係啊，兩支。打晒你㗎啦。你哋又數，我哋又數，呢啲。數幾支啦？我哋仲有得玩。4、6啦。2支。真係2支。啊，呢年搞掂佢，大家都係叫3，係咯，數到嘅搞掂。3場8數到你大贏得滯。
啊。你調翻下次啦。幾多？見到你啲力好大啊嘛。 OK。四啊，係啊，4支啊。五支。五啊，1、2、3、4。啊！你唔好咁快啫。我報咗啱啱唔到啫嘛。啱到你。係3支啊。3分。或者3支。哇！個3個冇打，製造機會俾你啦。哎呀！哦，熱你熱女啊！係啊，要追分啊，簡直好好打㗎。啊係。25啊，有排捱嘅。喺度夾到落。咁你打咗個3環，咁你是3支。咁我想追分㗎嘛。係咪冇啊？零啊！零啦嚇。喺正腳落喎。係，好嘢，贏咗，贏咗啦，又結束。機會算啦呢個，爆煲。我知唔知做乜嘢？呢度，喺呢度。係10你係兒仔。仔，呢度。飛機運動。再咩啊嘛？佢做埋速遞。呢個做咩啊？做咩啊？我呢個。跟住咧，係咪話開波先係咪？樂兒咩？係咪樂兒啊 Billy？得苗係咪啊？或者第二啊？係啊，係咪或者第二啊？係喎，得啦。邊個打你嘅女邊個打？男啊有黃啊，你哋打咯。啲人遮太陽啫嘛，同太陽，啲 BB 車都冇燈遮。一陣打風唔成山日雨。或者第二係咪？係。阿 Billy 咁就包你啊，Billy。試下俾你打大二好唔好啊 ，Billy？好。我同阿 Billy 調一調佢，呢啲紅色字睇唔到㗎。4支。咩字先？用白色啦。白色啊？係啊，一黑用底。等一陣啊！專知你啊！幾多支啊？幾多支啊？幾多4支啊？係。到邊個啊？到係啦，明顯啲。唔係，我調支，我同阿 Billy 調支。MBW。頭先你哋打咗幾多？4支。4支。MBW，你哋打4支。係啊。好。跟住我哋咧。我哋而家開始喎。12啊！又係2、4、5、6啊，5支啊，係啦，我試唔中啊，好細啦已經啊哇！係啊，大力啲12啊，Billy，有機會嘅，好大機，大力啲，兩個都失手得幾分啊？留翻俾我手。係啦，哇，仲啦，咁樣有排碌嘅喎，你碌一都冇人敲你嘅。留翻俾你打。機會都唔留俾人啦。係啦，你你識我嘛？留翻俾我打，試下威下啊嘛。威翻12啊，1支打晒。打都可以打。大力啲啊！得10支咯，我打完啦，9支啊，仲剩得9支。好啊，2、4、7。阿琴姐呢個7支。7支。嗱，我打12啦。一分過你啦。係啊，我呢度成日記住我溝面人嚟。即係幾年前先啊？成日溝面人企記我做咩？好嘢！好嘢！我打12啦。哇！面打呢個12喎，呢個12又俾人打㗎啦，呢個12。有人想打啊！係啊，邊個叫佢走出嚟啫我？你好似個11咁夾喺度，冇人喐佢啊！
梗係打12啦，照情照理。我又試咗3。哦，12唔好打咯，有人傍住佢咯，請咗護衛啊！將個眼打到。唔係得啊！你嗰邊先，你行眼嚟先喎。不如應該顛得打翻打個白啦，你試下打4千。中意數㗎。11個加9嘅。睇下力度點，走嚟咁多棍咁多棍嘅。打10個。唔係。一條字仔都好鬼遠嘅。打10。3。10，我哋10。到你哋。到你打啦。Billy。打10秒都打爆啊！正，8同10都得，打就打到10先啦。因為打到10有機會碌埋去後邊。打發啊想啊！打飛機。零啊！離開有條路㗎。係啊。零啊！真係好勁嘅。都叻事，你係咪頭先打嚟㗎？係啊，又打過啊！佢想打多。佢想打你唔知。係咯，佢講打過翻先收好啊！話嘅國懵啊你。有人嘅真係唔係我啊，你啊，我咩？係啊。係啊，或者。應該你寫 M 字先嘅。咩啊？頭先係我打，我佢打係啊！一係到我係嘛8。哎呀，咁樣你左轉都有㗎，2個0啦。嗱，3個0啦，再冇0㗎啦，再冇0㗎啦。原來衝落我嘅碌過嚟右左邊。咁咪打11咯你。佢0就啱㗎啦，頭先打唔中。嗱，又嚟。大家唔爭聽下。咁樣菜㗎。係，睇下邊個跳先啊！數啦，咪唔穩陣啊，咪3個0嘅。哇！你數㗎啦，做咩啫？我都打10啊！你數呢度3個0啦。哦。係啦，有機會。咁客氣啊，爭好遠啦，數個地址你啦，乜贏都唔光彩啦！冇所謂啦，等我嚟。輸得唔光彩啊，贏得唔光彩，贏咗係。唔係啊，咁樣贏我都冇意思㗎，3個0。咁你自己係攞翻嚟。菜都係3個0，就冇㗎咯喎。你點下你啊？點啊？你點解擺喺個1字後邊㗎？華姐邊個先啊？華姐，唉，等你執啦，你睇下。邊個先？係咁講。你先。我哋輸啊！阿 B 你係第2係咪啊？啊？你係咪第2啊？係啊。唔知喎。咁你做乜你哋咁啊？試下睇。就咁啊，就咁啊。即係。咁唔使再擺過啦嘛，你擺落去就已經準啦，你先唔得，咁你再擺過，實執得到㗎。唔係你成日擺嗰啲700喺1、2嗰個位，咁我梗係要避翻開先擺啦。你跟住個2跟喺個1後邊。你成日將700係舉喺1、2嗰個位。10支。10支。邊個？你先係咪？係啊，好嚟。嗱，呢個你。
聲啊，好細，唔知，左手嘅我哋邊。又係邊個？重拍手。單支啊，積分啊，打10啊嘛，打11，二佢打中11啊。而家餐市嚟，梅姐我係打唔中橫掂而家都冇所謂。打唔中冇所謂，佢就係企俾你睇打下。中不過唔冧啫嘛。打六嗰度挨住啊，12挨住位想唔接。離開真有嘅。係啊，你打啫，打翻埋啲啊，掟嗰時候落我喺呢度落嚟㗎啦，佢閃咗有乜計啫？去咧，一掟咗你識打翻走啊，唔關事嘅。掟咗落嗰度咧，嗰個探咗個嗰啲啊。打未人，我轉咗位又企喺我前邊，真係唉，邊度啲企嘅你我坐喺度企我邊度前邊啦。 10、執啊！唔知下根個頭跌翻，個頭跌啊！哎呀，你咪打10，哎呀，兩個零咯，一個啫。你係咪諗住打10啊？係啊，實好邪啊！打幾次啊都冇人做。你話你直啊，直運啊，你直運啊？打埋佢㗎。哎，嗱邊又叻咗喎。唉呀，Billy 不嬲都叻㗎啦。係咪啊？有啊，Billy 坐鎮10拿9穩啊，冇錯。嗱，你唔好杯唔好翻嚟見我哋攞。係咁近你呢個。啱真係啊！哎，裝你啲全靠你㗎。要講都得嘅。死咯，揸點聽啊？揾隻啊喂！你講句全靠你㗎，你知唔你希知啊？望越大，失望越大啊！知唔知啊？你講句靠晒你啊！希望越大啊！做。唔會次次失手希望越大，失嘅。望越大，知唔知啊？始終有全部希望擺晒喺我呢度。你唔好喊啊！你講句你唔好喊啊！我已經就喊緊啦！正佢靠晒你㗎佢。你又唔打我哋輸咗啦！喂，做乜水過嚟㗎啦？4個0啊！我睇啊冇睇啊係啊！你4個零啊！緊要啦3個零已經驚好煩啦，仲有4個零。哇！今次速輸喎3個零都已經輸㗎啦。唔係你想練下，夠錯頭唔緊要啦，唔練下砌牌啊！緊要啦。我想練下砌牌啊！好，我哋都冇波啦，你執到乜嘢咪擺乜嘢咯。 2、4。有砌我哋個高手係賺人知。真係真係唔好阻我唔好啦，唔好俾我壓力阿香啊！阿香我即刻唔去度。唔係啊，我唔會唔去㗎，我話唔去，我話得。你幾時去啊？成日啫嘛，唔去唔得閒㗎啦。唔轉啊嘛，我哋唔轉，我哋個個都唔係王，個個都唔係失手第一，肯有錯有嚟，冇錯。個老嘢咁多嘢，仲要轉。阿華我識得我喺度講係啦，不嬲就咁㗎啦。嗰啲傾仲有你哋講到，唔好俾壓力佢。邊一個未叻過邊一個未唔好識？俾壓力佢。啊，又叻啊！九支就係呢個九支賺啊！咁咪個意思。哇，9支好好㗎啦。多謝。九支賺啊！幾時識得嚟啊？你哋啲招冇聽埋佢啦。你知你啊啲嘢。睇到嘛，去唔到啊咁樣嘛。我
嗰時我成日都話翻工啊，依家你冇翻工冇藉口啊。啱嘅啱嘅，打風啊，打風有藉口啦，啲打風有藉口唔啊。係啊，佢話同我孫人家翻大陸。係而家到晒名，係咯，全部有12支，全部跌晒得1支到尾。講錯，計之少嘅，我睇我有唔係有狗。係咯，我大風你啊，係有噏係有噏，哎呀，你哋真係。呢度咧好小心攞嘢。 OK 啦你， Billy，俾啲粉嚟，係喎，哇，我買一個好食啲， 4支。嗱我面都唔喐，係嚟咗個叻啦，睇定定有錢剩。哦，12啊，好好打啊 Billy，思思要練。阿 King，阿 King，打中，叫佢 Billy 啊！打中，打12啊！ 10度啦， 10個係啊，哇！唔使你打到10係好好啊，俾人打㗎。啊，好易打。咁都打中嘅10啊，跳拉中咗嘅10，符碌中嘅10，佢想打12嘅。但係你唔打唔中唔好見我。你啊！我有俾壓我又唔係 King，你打輸咗，打你手板，唔係俾手打，俾支棍打，咁驚？梗係。呢啲係細個嗰時。你真係俾人話緊。都親父老啦。我都啲你話緊我見佢即刻要。唔會㗎，佢哋都係 King 嚟嘅。佢已經打手精啊！哎呀，又唔過啊！你做咩捐走嘅？哦。成日喺度揈，阿香阿到你。冇符碌做㗎我，一係就做，一係就唔做。嗱，我哋冇傾到好啦，今次即係真係打到嘛。唔係啊，符碌中得好少嘛，咁啊變咗打個打。中，係啱12。嗱，佢係第2棍先中嘅，佢唔係直接中嘅，即係個碌啊彈一彈中，我啊彈就彈出隔離嘅，碌都碌你嘅喺側邊啊，啲狗屎運。哇！叫糊咯，佢哋就嚟。係嘅，阿 King 喺大廳。咦 ？Hello。哦。兩個零咯喎。又邊個嚟？阿 Pen，入嚟。你有冇嚟玩咧？我我。嘆下冷氣啊嘛。Hello。冇喺度唔得。我係叫你嚟咧。喂，唔識你咁都得啦，何福識你？嘆下冷氣啊嘛。而家打機做乜嘢啊？玩呢啲，去玩阿 King，準備打。我哋打咗乜嘢做乜嘢先？打一次，準備打。陳生從來冇玩過呢啲。唔係啊，佢冇開啊嘛，呢啲啊，呢啲攞過嚟啦嚇，你冇又唔知啊，俾隻棍佢啊，啲棍佢出到嚟。開發即係呢度。邊度有啊？你伸隻手嚟俾人哋開多啊！乜嘢？攞你支棍我伸埋。阿 King，我12啊嘛，你過嚟啦！我哋我知啊，即係人你唔使過嚟。你過嚟啦！呢度做3隊，繼續啊！我呢全部邊有16隊， 12，一隊3人咯，我哋。 12年喺呢度就3個。你啊，哦，睇過啊，你唔睇過？3年啦，係啊，有年。都話過嚟過嚟啦。我見到個人你嗌我都嗌我做緊啦，你嗌哦，唔我。嗌你啊，都揀。已經嗌我翻轉頭啫嘛，唔嗌我做緊㗎。真係挑啊，真係。你挑嘅真係挑。挑啊，挑過龍啊！呢啲。你如果你唔嗌我咧，就做緊㗎。一下間我縮咗眼啦，縮咗。所以人哋掟緊嘅時候盡量唔好出聲。點咗？喂，你好。你邊啊？阿弟，你邊個啊？叫咩？你邊個嗰個西屋啊？哦，有個香港，我哋即係大概8個鐘啦。你快啲 Good morning 㗎，即係7個鐘得唔得？呢啲話啲白日前身。哇！呢個嚟㗎。 11，棋嚟㗎咯。啲棍嚟嘅，佢知係棋，啲棋貓喺呢度。繼續努力，繼續唔該我。努力，邊度先啊努力。 ？OK 啦。係啦，嗰個掛嗰啲相真係得嚟。啊，出女仔跟啲女人見到都
大概8月中。話名嚟名車喎。呢度啊，要啊，狗咯，因為咧呢啲個狗有名。濕碎同埋佢因為地方細咧，我哋要嗰個規劃咧要更加多心機咯，因為就係因為細，所以咧要盡用嘅時候你就好多幾多尺啊？中國幾多尺啊？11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咁犀利啊！你打實一嘅，係你打實一。話俾你知，希望你咁樣俾你係真係你真係好符碌啊！你咪做過嘅係啊，唔係叻啊，真係符碌嘅啫，真係我想知啊。叻啊，當你叻㗎啦！總言之唔重要過程，最緊要結果，結果叻就叻㗎啦，講乜都冇用。哇！呢個就叻啊！呢個就叻啊！哇！好叻啊！叻啊！或者你打埋咧就33嘅啫。好11、22、33。你打11俾我睇啦，咁樣我冇信心啊，咁俾你打呢棍。咪數咯。數都冇11支啦，你零舍先打咁上，所以我唔得俾你打。我想講你又踎低咗你試，你你數數咯，講，你數10每一邊啊？數就係數㗎啦，數一定冇11㗎啦，邊個都打唔到11㗎啦，咁嘅狀態。除非你打甩把，即係佢就係咁。有邊個？你打唔打到11啊？60支都肯啦，減我1支，打10。冇嚟㗎嘛。打9嘅先，打呢棍啊，打10嘅啫。你就全部都唔係。係真我係想打12點解你用直棍嘅？係啊。好彩你冇講呢句説話，你一講呢句説話就打歪咗條條打俾你上。一下俾到你嚇，俾到你係啊，個邊個加你嘅？唔係。阿 King 嗰隊啊，阿 King 嗰隊。我哋幫人想阿 King。即係你哋嗰隊啦，即係。你嗰隊得一個 King 啫嘛。哦。諗住自己啦，好亂啊！我發覺有啲諗住自己。9分啊！都飛咗出去。一個皇帝啊！你而家係。不過你唔好識，你唔係貴妃咧，咁多都。阿香，到阿香喺屋企啦。有啊嘛，我冇錯嘛。好。我 B 字係你嘅，B 字係你。唔係啊，我話俾你聽佢傾啊嘛。兩分。下一個啦 B 字係你認住啦。你個腦諗一第樣就會做錯嘢㗎啦。Billy。你諗應該諗嘅嘢啦。係咪唔得唔夠開？咁咪 Billy，你唔得開咧就邊條好啊？計數都啱㗎。阿12啊，係3。知啦，而家個12又好打啦。打咗12去嗰邊好喎，正喎。行，我哋喎。點樣啊？真係啊！爭3寸咪。難少少。你係打死人咩？高你執棍。啲高啲啦。我係見到打到正咯，你嗰個尾都算執棍。認真啲。我嘛咪執棍咯。真係做唔到係。我都話離開就離啦。我覺得知道聽講行。真係一離開就聽。好興咁㗎我，但係出比賽睇人哋係咁樣，即係一齊打。
你見本教練點樣？你高啊大啊！兩個你見本教練點樣同你講？係跟住提示啊，你哋組下。我都加多幾個嚟嘅。知聽啊！哇，唔想打人，跟住佢就管理會嘅，我瞄準緊啫。係啊，嘅。哦，完咗。哦，贏咗啦！四贏咗，叉㗎啦。突然間冇人執棍嘅，一時就多到咧。冇啊！我成日都執㗎，我唔執啊。唔係啊，啲結束㗎嘛。錯啦，阿華姐。我未執完就做咩咧？唔係啦，啲嘢都未執齊。咁講咪以還下咯。咁你做唔到啦。梗係啦。你做大件唔好夾埋一齊㗎。應該你大啊，搞得細大咯。啊而家，我玩嘅啫。邊個開波？你啊你開波嚇？我開啊！呢度好口係啊，你跟咗三幾餐啊？唔得嘅喎。阿香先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實身材咯你知啊？哇！啊，八千，係啊，7支咋？ 10隻3支落嚟啊！啱啦嘛。 7支，我哋嘅 BB 班啊，7支。 7支。阿香先跟住到邊個？到香到我咯，馬香到到咩啊？Nancy 啊，Nancy 就華啲係嘛？哦，係咪啊，Nancy 哦，阿玲姐跟住又係。得啊，跟住我係。阿玲姐係。咩啊？香港人係咪結果都唔參加比賽？係啊，我即係話唔係唔叻，我話唔叻，我運到咁錢。不如你哋試下開波咯，冇成日喺香港開波咯。係啊，你哋一開好俾佢，俾佢好生疏先得㗎嘛。唔係啊，佢唔會比賽嘛，如果我唔會我哋俾佢㗎，九啊得啦，一盤半盤，咪比賽在即㗎嘛，認已真啲經打啊嘛。咗落去咯，打咗呢一局咯。誒仲有幾咁啊，下次你哋打。到你咯，大家嚟，打完咪到你咯，你跟住咪阿香打完咪到你咯，行啦。 Nancy 打我輸咗啦。阿香打完，哦，到你。啊，因為打九嘛。都冇啊 Nancy 即係佢意思係下一個到你。電話啊，要你飲茶。你成日要請都行唔到埋去嘅。哦，咁先。幾好笑係啦，啊！跟住咗交咗水費啊嘛，或者就以為未夠真，以為揾到單死啦。知啦，到你啦。到你啊！ 140。到 Billy 啊，到 Billy 係啦。咁我就以為未夠，你幾多啊？以為要揾水單幾多水費啊？我又覺得你哋我105。頭先講幾多錢啊？你話105啊嘛？我冇咁多。高啊！係啊，哇30蚊啊！係啊，好似係咁上下㗎，係幾哇蚊㗎？好慳喎，真係。哇！真係好慳喎，真係咁你你煮嘢啊嘛？我啊最多啦，成日煮嘢。唔係佢都係水費幾多錢啊？我迪斯林咪仲慳，唔使交添。你唔使交嘅，唔使交水費水費。去到某個數咧就唔使交噶啦。呢個係咁啊。佢有免費有嗰600幾人錢喺度，你當交嘅。等我下一期係嘛？又跟住會有零頭嘅啊！點解打呢個？零斤零㗎嘛，好驚咩數前面咯。好，冇嚟啊！專登㗎，係啊！數啲係咪好識啊？ 4日。因為零斤零好興㗎嘛，好驚啊！但係你有呢度唔緊要，呢度練嘅啫，我唔介意。我唔跟你跟，跟開真係冇計，有條路。跟住個零。你哋梗係成日有人中意食煎雙蛋啊，食飯。哎呀，冇錯。係嘛？因為我唔明啊，咁樣個避開咗都會零翻，係咪？咁近都打唔到，真係打香。
香你試下細力啲，可能唔會揩到㗎。係咯，因為你好大力。我係打佢真係慣嘅。係啊，因為你你哋啊，到你哋。Billy，阿 King，係咪將幫你改 King 啊？唔改 Billy，OK？佢寫完佢自己都唔識唔睇。打11你唔打還打10㗎係咪？佢打11就話5啊！唔夠力，唔夠力，你想打幾唔夠力啊！個？佢想打11啊！打幾個都好啦，打到5次啦已經。話係，因為我唔得嘅，起碼都唔使到邊個啊？到你哋啊！你 Nancy，到邊個啊？應該都冇單棍打咯。做咯又。哇！我哋兩個嚟我好似話。冇錯啦，阿香我都打。煎咗蛋啊！好嚟啊！好嚟啊！阿希，OK，唔知。係啊。我話先。我睇佢執好先，我走啦。望係咁望啦嚇，唔中就打劈劈啦。打緊啊！先，破咗嘅，破咗嗰個咒語先，認真啲。一落棍就知道歪咗啦，未出得嗌定先啊！0加0，打11。你見威教練同你講啊，你知打得好哇！去廁所飲得水多啊！阿11啦又。喂，今晚幾多嘢你都哇！兩個0啦。你兩次。Billy，快啲話，哇！唔知，哎呀，都有個8分啦，佢唔撞佢後邊啦。我哋兩個0啦嚇。兩個0咧。好，5次。3支。到你到你啊，華姐。到你啊！華姐到你啦。廁所時間啱啱好啊！有咩打先？哇！又見到你啦。我係我用嚟寫嘅。唔係啊，有冇嗰啲？我用嚟寫㗎。佢中國人點解好似好熱啊？由開晒喎。開晒我哋專門開晒。係咯，但係唔知點解好焗。因為你係咪嗰個度數？廿二喎，今日有陳明，好渣，我連續打你我用嚟覺得一個零啫，一個零啫。係啊，我連續2個0啊！我因為教到17啊，我係唔識教。因為一個月一個就係啦。呢做過咁多啦。係啊，係知啊。咦？我好涼喎。可能我哋做運動咧。咩？你喺熱嘅地方有咩嘢？好兩支。都好啊，2支，我想打11都打唔中。但係我又中多咗支咧。咁咪好過0啦。可以啊，係咪啊？咁都好過0啊嘛。零啫，啱到。一度，我揀。幾個月喎？有一日就好凍，有一日。哦，唔知。做碌。今朝嗰邊係咪黐咗線啊？收咗啊？係咯。
幾次啫？唔係時鐘咩？唔係啊，我以為時鐘唔咋。係啊，今日我哋叫嗰個叫走喎，點幾下響啊？咁似你手電。我哋就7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太要好似啊！我過去攞支電話。哦，好，等陣，人哋咋？惡你㗎佢。狗，狗狗係轉彎。狗喺嗰邊唔喎。係，我唔係7想打，啊！我想打374，我唔打狗，我唔係打散個狗。Billy，我哋爭9分。耶！係啊，咁都打中6估唔到啊！你睇下睇，真係值得有咁腳有咁手嚟啫。有同得意啊！你睇到我啲入出水牌啊！啲棍打啊！有咁腳有咁手點搞啊？咩好難打㗎呢個打？定姐電話，哦，有啲我唔知叫你電話啊。咪聽下先啦。你快啲啦，快啲啦！等陣嚇。哦，大家都係從頭嚟過，同咗啊？咁啊？唔係大家都4鋪啊嘛，咪打嚟咯。即係啱啱佢睇電話，即係從頭嚟過咯。哦，冇電池啊！應該係冇電嘅，咁極都唔係係冇電。係咪加時插？誒，嗰個中電嗰個爐啊，有大家好似嗰啲咁啊，甩咗幾日。唔該啊，唔該你哋。甩到咁唔穿嘅。唔使改啊！唔該啊，唔該啊。唔使咁緊，呢啲時間咧，有時夜晚7、8點佢打嚟。好嘅，好嘛？知啦。好知。8咋？多謝你喎，送一支俾我哋。喺你哋會揮波啦。你係打12點。幾回啊？一對對。 12應該打到佢。有機會啊！唔好話應該係有機會啫，邊個唔敢包？邊個敢包生仔？生仔就哎呀，高咗係要打8折。佢啲4個仔喺呢時敢講，冇人敢講。邊個敢包生仔？做咩？喂，周圍4馬喎。痛嘅啫。台灣同樣啦，有風扇喺度。呢個吹山風唔好㗎，知唔知㗎？唔係啊，吹山風唔好㗎。咩啊？吹咩啊？做運動吹山風唔好。吹風扇啊嘛。因為你有汗啊嘛，吹山風。係啲咯，咁散，邊度散又啫？係白。7支。啱，點啊？7支。 Billy，係到啊！哦，係。打幾支啊？佢一就冇人敲㗎啦。打1啦。咁呢個12俾人打啦。練啫嘛。你話應該打都兩支俾你啊！你都唔使㗎啦，你都練，你都 OK。你真係唔使講㗎。佢諗住想打嘅，所以出盡力去打佢啦。點知應該賺咗。佢就係想打出大力啲，點知大力啲係批頭。 意思得啦。係啊，我都唔想執啊。執㗎我哋，執棍啊！好啲啦，哇！你有冇撩出嚟啊？撩出嚟就唔驚，唔撩係嗱呢種燒肉中刺嘅。8支， 8啊係。撩出嚟啲乜手？你打點幾㗎啦？打到咁耐，撩出嚟啲乜咁多？都係數㗎啦，所以3。費事走冷氣。你哋點解唔會彈得入嚟咧？以前會彈。佢幫唔到啊！
即係個門教唔得啊！以前嘅彈油。佢哋個衫知你寫到未啊？衫你想扣分啊？係啊，渣但係唔知啊。我哋六支，阿香唔知。六誒佢哋先，你知慣你未話？應該係啲股㗎，係嘛？新年都嚟整。個風股唔得。好啊，冇本事。冇本事，係啊。冇本事，話真冇信心點搞啊？冇信心點搞啊？一定有信心啊！俾膽自己我唔耍耍嚟。啊！11、12。11都可以，11、12批到批埋隔離嗰邊。批12。3。批12咧後邊冇咗，亦都係中2支。唔知 stand by。好啦，出場。打12啊！好嘢！好嘢！睇住盞盞咧，係啦，一敲字嘅。唔講啊嘛，咁有影響佢啊，等佢中咗先。睇住佢隻眼係都冇其實。於是就啦。黐埋一堆。打咗14嗰2支，跟住打10。跟住。佢哋打11嘢。係我想打10，可以細力。係咪中我？啱嘅細力。你都正。打14嗰2支，跟住俾你哋打10嘅嘛。攞。聽唔到。唔好。好過冇，係啦，好過冇。哎呀，真係搞笑。哇，唔好啦。